就係呢一套。今日呢個打扮嘅主題係咪王子啊？唔係，咁都叫王子，大學生。係學生係嘛？好啦，請姜入面咧，稍為行一個 catwalk， 同埋擺一個 pose 喺度，俾我哋嘅攝影師影張靚仔相先。好 pose。好，我哋已經收穫第一個 pose， 跟住咧請姜入面咧行一個少少嘅 catwalk 啦。行 catwalk 㗎？要㗎，你會唔會錯？你會唔會識錯一個 catwalk pose 㗎？我唔識嘅喎，誒識嘅，你就幻想喺個舞台上面唱緊歌咁樣，咁我哋行到台中間，又擺個 pose， 都要咁樣行一次。可以行到呢度，跟住擺個 pose 俾大家影相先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人生世界嘅第一格。係啊，大家都想影到嘛，所以你要俾呢邊嘅朋友影下，呢邊又影下。好啦，咁啊姜入面可以翻到嚟咧，就換上第二個 look 啦。好，揀咗咩衫？顏色今日好靚啊！咦？莫非你就係？呢位先生，唔通你係蝦圖？唔通你係哈？好啦，戴埋呢個頸巾。哇，有幾襯啊！果然係霍格華茲嘅學生。咦？再戴埋個眼鏡。仲有9又4分3月台嘅車飛。點啊？哇！好，擺喺度，俾個 pose 大家睇下先啊！影張相，pose。再嚟，去武器走，跟住攝影哥哥個相機都飛走埋。好 ，OK。好，咁我哋有請哈利波特，請你去行一個小 catwalk 啦。喂，我聽講你話你屋企都有呢一支嘅魔杖。英國人買。總之就我帶我自己過嚟。係咯，帶個師傅嚟現場。好啦，又 pose 曬俾大家影相先。我哋望望左邊嘅朋友啦，左邊嘅姜糖，有冇見過呢個 look 咧？跟住去我哋台中間，我哋行前多少少啦，俾台中嘅朋友睇睇啦。哇！掉得出嚟，呢個掉出去死人。係啊，因為佢手上面有個飛鏢啊、忍者嗰啲咧，
如果以佢嘅臂力咧咁樣飛出嚟咧，我諗我哋在場嘅人都有啲危險啊，所以我哋唔飛得，但係可以擺喺度咧，影幾張相 pose， 火影忍者嘅 pose 會係點咧？人生第三架，你咁樣揸個飛鏢㗎？好。誒，下一圈啦，係咪？可以行個 catwalk，因為我哋呢一 round 先至開燈啊，咁啊逗留耐少少。誒，就係咁啦，呢個58蚊，有冇人要？係，大家見到質地非常之好啊，係啊 ，OK。其實呢套衫都似平時嗰啲長身衫，你都中意着呢啲。你咁高，你咁高就着到。100蚊第一次。係咪怕嗎？200蚊第一次。太貴啲你其實。100蚊第一次。有冇成交啊？冇啊，太多。好，搞掂，人生第三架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就係最後一個碌啦，會有啲咩 surprise 咧？睇下姜嘅面中意啲咩先？咦，你中途已經除衫啦？係啊，好熱啊呢個。好 ，OK。好啦，最後一個碌咧揀咗啲乜嘢咧？會唔會係一個我哋冇乜機會見到嘅造型嚟嘅咧？平時，哇咁 sexy 得嘅咩？你哋等住啦！點解佢要背住你哋去做呢件事？就係因為我驚一擰過嚟，全部都會暈得一陣陣。哇！呢一個咧真係太性感喎，我覺得。嚟啦嘛！擰住面，哇！好，姜日面請你企喺台中間，我哋大會俾個 close 你先。羞恥嘅呢個真係。哇！呢啲公子。佢把線係咩意思？係啊，太 sexy 啊！我覺得有少少。哇！呢個 look 真係冇乜機會可以見到啦，我相信除咗我哋呢度6500人之外。好啦，公子你準備好就可以行啦。你覺得呢個 look 咧個步伐會唔會唔一樣呢？喂，俾啲尖叫聲嚟聽下先啦！邊個發明呢啲眼鏡嘅咧？仲要有把線遮遮添喎！好啦，我哋望一望左邊嘅姜糖，望一望正面嘅姜糖，再嚟一個轉身，我哋就去用眼神殺死埋右邊嘅姜糖。好啦，得唔得啊？得唔得？呢個碌係咪有少少唔習慣啊？好正喎！呢啲耳環叮叮揼揼咁樣。好，唔該曬姜日面，我哋咧，喂，準備好咧，呢個就係你嘅人生4架啦。咁咧，我哋場內限定㗎，所以姜糖們咧可以影相留念啦。你話平時咧冇乜去街影貼紙相嘛？其實而家咧啲人生4架就係咁啦，好多個碌打扮完之後咧。就留個紀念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姜家人咧，我哋就得到呢個咧，平時都冇乜機會再見到姜日面咁樣做，最少最後個造型你一定唔會啦。你覺得呢個造型係咪太性感啊？有啲羞恥啊！有啲羞恥添。好啦，我哋玩完人生4架之後咧，跟住落嚟咧就，哇！各位姜糖又要熱身啦，因為預備咧我哋有個環節就係唱歌嘅 challenge，我哋要同姜